嚟到 Cheer Baby 同你有約，咁我今日約大家去邊度咧？咁咧呢度可能後邊見到喂咁多衫啊，又有啲帽啊咁樣樣嘅咧。咁首先介紹我身邊呢一位嘅靚女先，係啦，咁咧就係呢一個嘅地方。呢個地方係咩咧？就係 Green Ladies、Green Needles 嘅一個項目嚟嘅喎。咁咧呢個項目嘅負責人就喺我身邊啊 ，Patty 係啦，亦都係呢個項目嘅經理啦。咁咧就呢個地方其實對我嚟講就唔陌生啦。唔知有冇媽咪係帶個小朋友嚟，或者爹哋可能都陪個太太嚟咧？呢個地方咧係位處於荃灣嘅南豐紗廠，我咧就唔陌生啦，因為我係又喺呢度買衫嘅，呢一件就係啦。Green Little I Second， 耶！好 ，Patty 你好，咁咧就喺我身邊係呢度嘅項目經理啦。咁咧就 Green Needles 同埋 Green Ladies 啦，應該係 Ladies 行先嘅，係啦。咁咧呢個概念 Green 咧，其實大家都唔難想像啦，相信都係同環保相關啦。咁因為咧呢個地方就係一個二手時裝嘅一個鋪頭嚟嘅。Patty 可唔可以講下少少，其實二手時裝呢個概念係點樣開始嘅咧？好啊，咁我哋係一個二手女裝同埋童裝嘅社會企業啦，咁係聖雅各福群會嘅一個項目嚟嘅，係啦。咁我哋其實就點解當初會有呢個諗法咧？就係我哋 Green Ladies 咧喺2008年嘅時候就成立㗎啦，數下手指都十幾20年嚟緊啦，係啦。咦？但係 Green Needles 就後嚟咯，如果係咁講就係啦。Green Little 咧就好似真係生咗個小朋友咁樣，即係 ladies 咧，因為可能溫得成熟啦，於是乎就有個小朋友就出世啦，就係2016年嘅時候。係啦，冇錯。同 Cheer Baby 差唔多，我哋係2015年嘅時候開始有呢個視頻。係啊。咁我哋就係咯，好似媽媽生咗個小朋友咁樣啦，其實係一個服務嘅延展嚟嘅。咁我哋都好想即係其實透過推動呢一個二手環保嘅呢個理念啦，咁我哋亦都想係聘請一啲嘅中年婦女啦，係喺呢一個社會企業可以有一個可持續嘅工作機會嘅。咁至於點解2016年要有 Green Little 咧？其實2016年出世嘅喎呢個 BB。係啦，呢個時候出世嘅。咁其實我哋都睇到咧，即係喺個社會上邊有一個需求啊。咁就係因為咧好多一啲係講緊獨生子女嘅家庭啦。係啦，跟住亦都有好多家長都唔知道啲衣物應該點樣去個去向喺邊啦，即係有陣時可能擺回收桶，佢都唔知道係咪真係善用得到。反而係真係應該話係一啲家庭佢小朋友好多衫，同埋小朋友大得快啊嘛。於是乎嗰啲衫就好容易就成為咗即係冇被遺棄嘅一個群組咁樣樣啦。於是乎就其實佢哋都想揾個地方係有意義地去俾人接收咁樣樣。冇錯，係啊，就係一個出路啦，即係等佢可以係即係有其他嘅一啲小朋友，佢可以承傳到佢哋呢啲二手衣物，即係除咗小朋友衫，咁我哋當然都有女裝啦，媽媽都可以一齊嚟選購咯。咁變咗佢哋就好似因為我見到童裝咧係有男仔嘅，係啦，即係可以媽咪就帶住個仔咧，好似拍拖咁樣，一齊揀衫。因為通常咧我知道爸爸咧其實好怕做呢個陪買衫嘅角色嚟嘅。咁咧如果有小朋友又特別有拖住個仔咁樣咧嚟，我都覺得幾得意嘅，即係小朋友可以小朋友揀，跟住媽咪由媽咪揀咁樣樣。咁但係小朋友對於即係二手衫呢個概念，佢哋會唔會覺得有人着，有其他小朋友着過唔想着喎？我想要嗰件Superman 啊嗰件咁樣樣，會唔會有呢啲情況咧？呢個問題問得好好，其實都好想即係透過呢個機會分享翻，其實小朋友咧對於新同埋舊咧嗰個概念咧，其實係冇㗎，係冇白字。係基本上係家長俾佢哋嘅一個想法嚟。咁我哋好多時候即係例如我哋都會有一啲唔同嘅活動，會接觸到啲小朋友啦。咁我哋透過啲活動，其實都好想教到佢哋就係咩叫二手衫先。首先第一樣嘢呢一個，因為平時翻學咧好少學關於衣物嘅嘢嘅。都係，因為校服嚟嘅啫嘛。係啊，好多時都係講緊回收一啲物資嘅。係啦，咁變咗我哋都好好藉住呢個機會可以教到佢咩叫二手啦。同時間咧教佢咩叫惜物重用，珍惜自己嘅嘢，然後再惜物係珍惜嘅惜，珍惜嘅惜，係啦，去 reuse 佢。咁啊，例如好簡單啊，講下食飯嘅時候，你會唔會留意下咧？自己唔好整污糟件衫咧。其實件衫可以 keep 到。
俾到其他人啦，甚至乎即係細佬妹啊咁樣，都係一個好好嘅環保嘅想法。係，即係都係嗰種即係可持續嗰樣嘢，都係而家即係我哋成日都強調啦。即係好多企業而家都講 ESG 㗎嘛，我哋都知道。咁原來你哋早喺差唔多20年前咧，就係啦，已經有呢一樣嘢啦。而喺差唔多10年前嘅時候咧，已經將呢個概念咧係灌輸俾小朋友。頭先我聽到咧就會有一啲嘅譬如工作坊啊，或者一啲嘅活動咧係會俾小朋友。嗰啲活動係啲咩嚟嘅咧？哦，講起就好興奮喎！會唔會係一啲係啦？會唔會係有個市集咁樣，大家攞啲衫出嚟交換？其實咧，我哋就首先逐個方面咁講， Okay. 因為有幾個範疇嘅即係啲工作坊嘅。咁首先咧，最受歡迎嗰個咧就係我哋一個小店長嘅體驗。哦，好好玩喎！呢個係啊，好受歡迎嘅，即係我哋一出呢一個宣傳都會好多家長。幾耐會做一次？其實我哋都會視乎翻個嗰段時間有冇一啲 funding 嘅資助啦，係啦。咁我哋可能嚟緊啦，都好想喺呢個暑假再即係出翻呢一個活動。係啦，咁其實具體係做啲咩咧？就係因為你知開鋪之前咧，其實係一個好好嘅時機咧。我哋就係將呢個時間咧，就俾啲小朋友嚟到呢度學下點樣去做一個小店長。其實兩方面學習，第一就係點樣去同啲顧客咧做到一啲交流啦，傾偈，要有禮貌啦，係啦，要即係都要掌握到啲技巧啦，要服務別人啦，因為屋企都係俾人服務多㗎嘛，應該係啦。咁我點樣例如雙手要遞到嗰個購物袋出去啦，禮儀啦，係啦，禮儀啦，同埋咧，其實好多小朋友咧唔知道，原來做一間鋪頭咧，事前準備係好緊要嘅，即係包括教佢哋點樣摺衫啦，排翻啲顏色啦，摺褲啦等等啦，清潔啦，其實呢啲咧都係唔可以忽略嘅地方嘅。係，我相信如果即係有一個咁好嘅體驗之後咧，第一時間當然佢感受到就係即係二手衫呢件事，其實佢係摸得到啦，係啦，咁變咗佢或者佢都要講俾人知道，呢個衫係點，咁其實佢去自己親身體驗過嘅時候，當佢去接受一個二手嘅概念，其實就好容易啦。第二就係當然頭先講咗好多一啲可能係待人接物啦，或者係服務別人啦，或者可能溝通上面係點樣做嘅時候，呢一啲其實帶翻屋企，家長都係 bonus 咯。係啊，係咪啊？所以好多家長完咗活動都好開心嘅，即係覺得小朋友有一個即係親身嘅體驗啦，亦都有一啲知識真係帶翻屋企嘅。非常好，非常好，真係好好。咁我見到咧啲衫咧，其實都會有嚟自唔同嘅捐贈啦，咁樣。有冇話你哋喺揀選一啲二手衫嘅時候，會有一啲唔同嘅準則，或者可能係條件啊，或者仲有一樣，我應該大家都好想問嘅，係翻咗嚟之後啲衫係點處理？OK， 好，我哋其實就係用一個寄賣模式去營運嘅，係啦。咁所以咧衣物咧都需要經過篩選嘅。OK，係啦，簡單啲嚟講就係上網 book 咗個時間先啦。咁然後咧睇翻少少嘅即係收衫嘅條件，咁咧就包括係我哋會收當季嘅衫啦。呢個係第一個要留意。即係譬如而家夏天入春夏啦，咁就會收翻春夏嘅衫。係啦。咁然之後咧童裝的話咧，我哋就會收2至9歲。2至9歲，係啦，2至9歲左右嘅。咁女士們就當然 all age 啦，都歡迎啦。係冇錯。咁另外就要睇翻啲衣物狀態啦。咁基本上都要睇翻佢係咪狀態良好啦，即係乾淨啦、整潔啦，係啦。咁同埋睇翻佢啲質料啦等等。咁我都基本上如果係平時你都接受到去着到出街嘅，咁其實我哋都係好歡迎接受嘅。OK， 明白。咁佢翻到嚟之後，假設佢已經洗乾淨晒啦，咁你哋會唔會再做多次清潔或者消毒嘅嘢咁樣咧？咁我哋啲顧客都好好嘅喎，佢哋真係事先會清潔咗先，再拎過嚟啦。OK。咁嚟到之後咧，我哋就會用一個掛燙機咧。蒸氣係啦，蒸氣去 steam 佢哋，係啦，做一個基本嘅清潔。係明白。咁所以入到嚟嘅時候咧，其實係好清新嘅，我自己 feel 到個空氣。因為咧有一啲二手衫，人哋可能會擔心，特別係咧有啲古着啊，因為古着因為就太耐啦嘛，有啲同埋有啲古着係唔洗得啊。變咗可能有時候你只可以靠真係蒸過或者曬下咁樣，咁所以你如果有去過一啲古着衫嘅話咧，佢係比較有空間又細嘅時候咧，係會有一陣味嘅。咁呢度係完全冇嘅，即係你會入到嚟之後，你會發覺即係好舒服啦，總之成個感覺係啦。咁仲有一樣嘢咧，就係我唔知大家有冇真係行過啦。我嘅體驗咧就係呢度好似一個 treasure hunt 咁樣，係啦，就好似尋寶。因為咧其實我哋平時行街啦，咁因為嗱你問我咧，我就唔屬於係好中意行街嗰啲人，我係好
好有目的，即係我今日要買一件唔知乜嘢嘅衫，咁我就會去某一啲地方度買。咁但係咧，你可能行咗幾間，你都發覺揾唔到件衫嘅，係啦。咁嚟到呢度咧，你會發覺，因為佢唔係某一隻品牌嘅系列啊嘛。咁即係話咧，其實呢度可能咧係會撞啱你真係唔覺意咧有一件衫，你會喂呢件正喎，仲可能正過你本身諗住想買嗰件啊。係啊，的確係啊，即係我哋啲顧客嚟到都係有一個好似少少尋寶嘅心態嘅，即係因為始終都係有好多唔同品牌啦、唔同款式類別啦，我哋冇固定嘅，所以有陣時有啲朋友仔問我：喂，你哋嘅對象係啲咩年齡層嘅人啦？我話咩都有，我所有年齡都有。我有一次週末嚟行啊嘛，跟住真係有啲係年長啲嘅，即係可能應該做緊嫲嫲㗎啦咁樣啦。我最記得㗎啦，佢拎住件衫，喂呢件衫好睇喎，係啊，哎呀佢哋捐出嚟就好啦。呢啲衫我平時唔知喺出邊見唔到咧咁樣樣，咁所以我覺得即係佢哋都好開心，其實係一個樂趣嘅，我自己覺得。跟住除咗頭先講即係可能有啲嫲嫲級嘅咧，其實都有後生女真係情侶咁樣一齊嚟睇咁樣樣。咁我覺得呢件事係非常之有意義嘅。係一定要堅持，大家都要支持，係啦，因為咧，其實我自己覺得二手衫反而喺外國咧係好流行嘅，係啦，咁但係香港咧可能唔係太多人去認識啦，跟住亦都唔係好多機構或者有啲商業嘅公司去做呢件事啦，咁所以咧喺推廣上面咧，其實係咪都有困難咧？哦，其實因為講起我哋成立嘅時候，08年都係好耐之前。其實近年都覺得即係整體市民佢哋對環保咧、二手呢一啲概念咧都比較開始接納啦。但係一路以嚟咧，其實都係一個難題咧，就係佢哋對二手衫嘅一啲固有嘅印象。哦，會係啲咩咧？其實第一佢就會覺得可能驚佢係唔衞生啦，係啦，即係其實主要都係衞生嗰個考慮。咁所以就係正因為呢樣嘢咧，我哋更加堅持要有個實體鋪，就係等佢哋入到嚟就係覺得嚇。因為我哋有啲客咧好得意嘅，佢哋入到嚟其實都唔知係二手衫。哦，係啊，會係啊，佢拎咗一件就問我哋：咦，有冇大啲嘅 size 啊？咁樣。咁我都有見過。係啦，跟住同埋有冇一件新嘅啦咁樣。但係二手衫你冇新嘅，係得一件1000嚟一件。係啦，所以就係一個好好嘅教育嘅機會啦，讓大家接觸到二手衫，改變個印象就可能嚟咗一次之後，就會再繼續覺得好有價值啊。咁當佢哋譬如真係入到嚟啦，揀咗件心儀嘅衫，當初佢可能未想像到原來呢個係二手衫店㗎嘛，咁佢會唔會因為知道咗之後，跟住佢就放翻低咧？反而唔會喎，因為咧，我諗係因為我哋啲同事咧，都係好叻嘅，去解釋翻啦，亦都好好嘅服務態度啦，咁讓到佢哋好接受，亦都會覺得我甚至乎真係自己親身聽過就有個客喺度同佢個 friend 講話，我估唔到咧，我竟然喺度買咗人生第一件二手衫，人生第一件二手衫，係啦，人生總會有啲例外嘅，就喺呢度發生第一件啦。係，我都希望係啦，冇錯 OK， 咁我見到咧，其實個店面咧就排得好整齊嘅，因為顏色分類啦，陣間可以同大家一齊行一行啦。而比較特別咧，我就見到喺鏡上面咧寫住應該 I said 嘅，跟住第二句就係 try before you buy。我想講咧，平時喺出邊買一啲一手衫咧，都未必有得試。你哋 try before you buy 呢個概念，我估下係咪因為唔想佢買完之後唔啱，佢最後都嗰件衫都係變成個垃圾呢樣嘢？絕對係啊！即係我哋喺試身室啦，喺唔同地方都有一啲提示嘅，即係例如 try before you buy 啦。咁其實我哋都無論間鋪幾大啦，我哋有間鋪係南屋嗰度 Outlet 嚟嘅，咁就其實得幾百尺嘅啫。南屋係灣仔Outlet。OK。咁咧就個得幾百尺，但係我哋都堅持要有一個試身室。因為我哋都真係好想我哋嘅顧客唔好衝動購物，冇錯，試啱咗先。因為有陣時買咗翻去你後悔，但係你又擺埋咗一邊，其實係一個浪費嚟嘅。想大家改變嗰個購物習慣。OK， 明白。咁希望即係呢一件事可以多啲人知道啦。係啊，咁有冇話小朋友即係而家暫時一個小嘅角落啦，會唔會將來有機會喺一間全個旗艦店都係小朋友嘅衫？應該將呢個 Green 呢條有咁嘅一日啦。因為我覺得咧即係教育嘅都係自小培養嘛，係啦。咁如果可以喺自小已經有一啲嘅店，其實小朋友可能去體驗就係成間 shop 都係二手衫，其實佢已經扎根咗喺佢心入邊，就係呢件事對於佢嚟講唔陌生。咁慢慢越嚟越長大嘅時候，佢就會覺得第一佢自己着完嘅衫可能好新淨，去保持頭先講就係保持一個質素係啦，唔可以容易整污糟，跟住將來可能可以攞翻出嚟俾其他人有需要嘅人啦。同時間就係佢亦都可以去買到其他人即係
可能捐出嚟嘅一啲嘅衣物咁樣樣。咁我覺得呢個概念至少去做嘅話咧，咁去到大人嘅時候咧，呢件事應該就會廣泛地可以宣傳得到㗎啦。係啊，由小建立呢一個習慣。係啊，我有一個提議，唔知你哋會唔會做咧？會唔會搞一個二手衫嘅 catwalk show 啊？嚟緊？哦，其實實質上我哋都有試過做嘅。真係係啊，不過比較小型啲啦。咁我哋其實都有即係揾咗啲伙伴合作啦。咁其實除咗話行 catwalk 咧，我哋都想小朋友係學下即係點樣去叫做配襯衣物。因為我哋有個 concept 咧，好想推動。就叫做一物多層，一物多層，多層，多層，多層嘅，係，即係唔好一件衫就淨係襯一條褲，係啦，係啦，即係其實未必需要擁有咁多衫，但係其實佢擁有一啲精挑細選，佢哋互相之間可以 mix and match 嘅，咁然後教咗佢哋 mix and match 啦，咁隨後就有一個 catwalk show，咁我哋之前就喺灣仔集成中心店嗰度就舉行過嘅。OK， 呢條南豐紗廠應該要同呢度個負責人講下，因為佢都好推動即係一啲好新嘅概念嘅嘢嘛。係，我覺得應該喺下邊中庭嗰度咧，應該搞呢件事，應該超型。好，係啊，我哋一齊 nominate 下先 ，nominate 下呢度去做呢件事，耶！好，喺我身旁咧就有 Sylvia 啦，係啦，咁啊同 Sylvia 行街啦。咁我想問下咧，Sylvia 呢度咧其實就係童裝區嚟㗎嘛。係你嘅觀察，平時小朋友入到嚟，係佢哋已經話衝住埋嚟自己揀衫啊，定係小朋友媽咪帶住你揀咁樣樣嘅咧？哦，我嘅觀察係通常咧，媽咪帶啲小朋友入嚟咧，有得啲小朋友佢會自己揀嘅。因為我好奇曾經問過一啲媽咪啦，我話點解你唔幫佢揀啊？咁樣係，咁媽咪就話：嘿，我曾經試過買過啦，咁佢唔中意着嘅喎。原來我個女好有性格嘅咁樣，啲小朋友佢要自己揀嘅，咁揀咗咧佢就會着嘅咯喎。咁樣，咁我話都啱喎，咁樣都係好環保嘅理念喎。都係嘅，因為如果佢買咗翻去，一陣間唔啱着。咁啊變咗又係即係又係變咗一個即係擺咗喺度冇用嘅嘢咁樣樣。咁啊，我見到其實啲童裝咧同埋摺得好整齊噶嘛。呢啲都係每日你嘅工作咁樣係咪？係啊，每日同事咧佢都會係好細心、好悉心打理童裝部啦。咁我哋有個同事咧，佢就好堅持，佢每次收到啲衫咧，咁稍後出貨場咧，佢都會係燙到直一直、靚一靚嘅。咁希望每一件衫都能夠係重用機會高啦。咁等啲小朋友一見到咧，佢會好中意咯。係，呢啲衫好得意咯，我自己覺得。你睇下幾可愛，因為可唔可以將佢變大咗，跟住就我着可以。OK， 咁我哋不如去揀女裝啦，因為呢度冇嘢啱我。好。咁我哋社企咧，其實就有兩個社會目標啦，就唔單止係推動環保二手重用啦，另一邊廂咧都係想為一班前線嘅中年婦女提供一個可以持續嘅就業機會。咁啊，除咗喺度返工之外，其實都好想佢哋可以喺個崗位度有多啲學習啦，認識到一啲新嘅朋友仔啦，咁樣樣。咁啊，呢件事其實好有意義啦，因為其實好多中年嘅婦女可能之前因為家庭，佢就可能留咗喺屋企，咁可能已經好長時間冇做嘢。咁如果佢可以即係有一個崗位，佢可以接觸人，亦都可以接觸一啲有意義嘅工作咯。我自己形容為咁，其實呢件事就係即係豐盛啦。我見到咧呢度係好多夏天衫啦。咁頭先Patty 都有講啦，就係而家因為係春夏季嘛，咁所以掛喺度嘅衫咧都會係啱翻時裝，即係呢個季節嘅時裝咁樣啦。咁呢件咧我一睇咧就知係超級夏天㗎，即係背心跟住有花綠色咁樣啦。咁通常譬如呢啲春夏季嘅衫，幾多月份其實已經會開始收集？我哋大概1、2月份嘅時候就會開始收集，係啦，年頭嘅時候。咁至於秋冬季咧，我哋就會大概9月嘅時候啦，係啦，就會按翻個季節嘅轉變，咁我哋就會轉收㗎啦。咁而總之開始咗接收嘅話咧，咁其實 on and off keep 住，如果有衫都可以即係寄埋過嚟呢一邊咁樣。係啦。我有一個問題咧，就係我關於嗰個價錢咯。我見到啲衫咧，其實即係都好超級相宜啦，即係講緊2位數已經有交易㗎啦。呢啲定價係個
捐贈者去定係你哋去定嘅咧？哦，其實衣物嘅定價咧就會由翻我哋店鋪嘅專人去定嘅。哦，OK，咁有咩準則嘅咧？嗰個定價上邊係？其實個定價主要都係睇翻咧佢嘅款式啦、狀態啦、質料啦去定翻嚟嘅。咁啊，舉個例啦，如果你話係春夏季，可能啲衣物嘅用料比較少啲嘅，咁我哋都可能個價格又會有啲唔同啦。去到可能係冬天啊，有啲大褸啊，即係所以佢相對上個價格可能又會高少少啲咯，係都正常嘅。咁你嗰啲質料唔同啊嘛，係啊，咁所以都合理，超級合理啦咁樣樣。咁但係春夏季應該相宜嘅價錢，2位數嘅衫應該係比較多，大家可以嚟尋寶下。我呢一件係2位數嘅啫，係好舒服呢件衫真係。咁就我見到牆上面咧，其實都掛咗好多唔同，都係一啲女士啦，係啦。咁我見到有啲係即係設計師，有啲係素人啦，有啲可能係某一啲品牌嘅創辦人，亦都見到有方健儀小姐啦咁樣樣。我想問下，其實佢哋係同你哋有一啲嘅即係合作咁樣樣？其實咧，我哋就好想咧，即係唔同嘅人士咧，都可以表達到佢哋支持二手呢一個嘅理念嘅。咁所以其實我哋都每隔3年啦，都會邀請一班我哋叫做 iSecond 嘅 Ambassador， 我哋嘅環保大使，係啦。咁就係即係幫我哋即係義務地去宣傳我哋嘅 brand 啦。咁佢哋身上面着緊嘅衫咧，都係全部咧。無論首飾定係衫都係二手嚟嘅，都係嚟自 Green Ladies 嘅。但係襯得好有型嘅喎。嗱，因為呢個阿 Kay Chan 啦，陳韻琪小姐啦，咁佢本身係一個設計師同埋藝術家啦。但係你見到佢着咗嗰件衫係好似一件即係有品牌係啦，有品味嘅衫。即係我覺得，所以衫咧其實咧就係人係着衫啊，唔係衫着人啊。咁所以咧我自己覺得就係其實嚟到如果你識襯嘅話咧，一件二手衫。你都可以着到係超有型、超好睇，即係最緊要啱你自己舒服，係啦。咁咁好好喎。其實呢件事佢哋3年就會去即係邀請唔同嘅大使。咁我見到都有小朋友一齊，咁所以即係 Green Ladies 加埋 Green Needles 呢件事咧，就可以透過佢哋一齊咧就去推動。咁希望咧你都有機會鏡頭面前嘅素人都得噶嘛。我哋基本上咧邀請嘅咧都係啦，有素人啦，同埋佢哋最重要係都係本身係好支持呢件事啦，當然支持社企啦，同埋可能佢哋自己對環保咧都有佢哋特定嘅立場同埋睇法。OK。咁啊，如果鏡頭前面如果有家長同小朋友，你一直都係推動緊呢件事咧，不妨可以同 Betty 佢哋聯絡，咁啊睇下有冇啲咩可以幫手一齊咧，係去做好一啲嘅工作，環保嘅工作。